Hello，而家係食緊嘢咯，時間啦。親子食乜乜？ OK，我哋今日咧係試呢個嘅香蕉搣皮香蕉嘅搣皮雪條。搣皮嘅雪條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搣啦。我唔識搣嘅。呢個位唔搣到咯。喺度講咪推廣埋點啊？呢個咁嘅點搣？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研究下係先。第一次食嘅，所以要睇下說明書先。嗱，聞下個味真係唔係好香蕉味，佢要咬出嚟嘅。要咬㗎。你入翻鏡頭啊！唔該，小朋友。佢係提子味㗎。提子味？嚇，個皮係提子味？嚇，咁驚險，佢都唔係黃色嘅咩？我想講咧，係完全搣唔到皮嘅。咦，我得喎。唔係少少咯，即係你要用把口咬。爛咗。得，哇，好勁啊！得，咬開佢。嗱，而家真係搣個香蕉皮。嗱，又搣到。哇！你搣唔搣到啊？搣到啊！哦，邊咩唔係提子味？白色嘅喎。得啦。我覺得係有啲肉酸。好啦，我搣啦。哇，好凍搞啊！掂，耶！好，嚟。哇！香蕉完成。點解咁搞笑嘅？好嚟啦，首先食下個皮先啦。我哋食得有啲兒太得唔得？你咁肉酸其實。你知唔知我哋呢個節目咧做咗幾多年啊50年。你嘅相，你6歲嗰時開始做，而家咧已經11歲啦，睇下個衰樣，由個妹妹而家變咗個姐姐啦已經。我出嚟啊，真邊啲。阿姐？係 jelly 嚟㗎係喎 jelly 喎，但係有冇蕉味嘅你覺得？我喎。覺得花糖味。好少蕉味，唔係慢慢嚟。唔知咩嚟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下個蕉嗰個肉個心，唔係提子嘅媽咪嚟嘅，好好食喎。雲呢拿啫嘛，個皮係好好食嘅。唔係提子皮，蕉嚟嘅喎，蕉味嚟㗎。佢個包裝係紫色，唔使提子㗎，你真係太傻。我覺得佢入邊呢個好食咯。好甜喎，你唔覺得？好奶味嘅。係咯。佢唔係雲呢拿，佢係奶雲呢。你覺得以前咧有一隻雪條叫舐舐脷雪條嘅？呢個係舐舐脷雪條嗰啲嘢嚟嘅。我嚟講一下，我出世之後已經冇。唔係你冇咩？但係個皮好酸，但係裏邊咧就好甜。哇！啲汁啊掟晒落去。你食得可唔可以食好少少啊？嗱，我試下咧，而家咧佢咪我咁樣成支咁樣拍佢。就呢隻咁嘅根。你試下，連埋個喂滴水啦，你呢支滴水啦，水嚟啫嘛。你連埋佢一齊拍啊，咬埋個心。點啊？滴晒水啊！你見唔見到你下邊嘅？你舐下舐，哇！係咪好味啲啊？好味啲啊！賣菜賣生果嗰啲檔口咧，哇！直翻你變翻上去先。喂，你點解順住眼搞人條嘢嘅？哇！你講咩？咩搞人條嘢啊？總站嗰度哇！搞我呢條嘢。搞搞我呢條嘢。嗰個真係咧，而家啲少女真係嗰間不知廉署啊！涼茶嗰間嘅咩出翻個鏡啦！鬼睇到你咩？冇賣嗰啲嘢之後，就變咗生果店。不如好不如啲人好笑。喂，咁啊真係好食喎！喂，不如唔使搣開個蕉啦，
直接就係咁樣就拍就好食。隊嗰啲城市嗰啲市政嗰啲啊，大陸嘅喎，唉真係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嘢住？我哋錄緊音嘅，你哋喺度時事論壇咁喺度搞唔掂。喂，你食到嗰度啦？呢個有啲似芒果喎，我覺得佢食下。如果咁樣拍埋一齊食咧，係有啲似芒果嘅。喂，佢呢個係舐舐脷嗰啲嘢嚟㗎，舐舐脷個薯條。咩好似芒果啫？佢係啫喱嘅。係啫喱啦，咁咪直。情係芒果啦。佢唔係香蕉紅，嗰個係芒果係嘛？類似芒果嗬。我食啦。而家成先俾人睇啊！同你食嘢真係好有危機喎！哇！我肯同你食嘢啊！我真係好俾面你，真係唔知你幾難搞㗎啦。咁呢條嘢係咩嚟㗎？邊條先？你講深色嗰條？係講下。啫喱咯。我咪要嘟你啊！我咪要出鏡嗰啲嘟咗你先可以出街啊！你咁噏嘢？呢個係啫喱啊！嗰個皮係。你個口有陣味嘅點解？屌！你中意推落個靚靚雪條度啊？其實係擺度。你食到咁都點樣靚啊？你食到咁核突。食完未啊，姐？得唔得啊？俾幾多分？我哋品評下先。5分係滿分，你覺得呢個雪條有幾多分？好食程度。好，1、2、3，我哋俾手指出嚟啊！1、2、3，你嗰個3分。好似唔似香蕉嘅程度？1、2、3。唔係佢咁樣食係好得意嘅。你會唔會再買食第二次？就係會同唔會咯，係咪？好，1、2、3，會。咁我哋下次再食過啦。拜拜。